為呢個賽事我哋有夜訓賽，我哋嘅成績攞到第2，咁啊好多爬仔都有少少失落啊。咁但係今次正賽，我哋川台四方攞翻呢個冠軍翻嚟，我哋每個隊員都好刻苦。呢個龍船季，我哋從8點半開始集合，爬到起碼都11點半，持續咗2個多月㗎啦。我哋從力量配合爬仔、太手、鼓手、節奏全船個配合，我哋全船爬仔經過好多努力唔止話呢幾年，經過好10幾20年嘅努力，由第8、第9到第5、第6到第3名徘徊咗有幾年。上年我哋攞3個冠軍，今年呢個賽區終於攞到冠軍啦！真係好激動。